係，我係阿珍姐啊，今日好開心啊，又喺度咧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以下落嚟咧，因為嗰啲粉絲咧想要求我哋做一啲比較簡單嘅菜式，但係咧又好好睇喎，又可以同朋友一齊飲下白酒嘅。咁而家咧我介紹咧呢個咧就係芝士蠔啊，個芝士蠔咧個芝士醬咧都要教得好嘅，就係個醬料啊。咁啊蠔啊，自不然好新鮮啦。今次咧我哋嘅師傅示範一次俾你睇，呢個蠔咧先係點樣處理咧？嗱，呢個我哋係有殼嘅蠔嚟㗎，我哋已經係搣咗個掩仔啦。咁呢個咧就先蒸3分鐘先。今次嗰個材料就係蠔啦，呢個咧係蒸咗3分鐘噶啦，呢個蠔。將啲蠔嗰啲水咧，首先索咗佢先。呢個材料呢個係簡單版嚟嘅，你哋家庭用嘅，有芝士啦，有牛油啦，同埋有奶嘅，同埋少少嘅麵粉。當然啦，我哋南大門嗰啲咧就複雜好多嘅。如果要嚟食芝士伊麵啊、龍蝦伊麵咧，一定要嚟南大門噶啦。嗱，你睇睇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將呢個醬。要蓋過嗰啲蠔嘅。如果同啲朋友啊一齊食飯啊，成日呢個又簡單，等翻喺嗰啲焗爐度就得噶啦。大家如果用焗爐焗咧，阿師傅大概要幾耐到啊？3-4分鐘得。因為咧嗰啲蠔已經係蒸咗3分鐘噶啦，已經係熟噶啦。咁我哋咧要蒸出個效果咧係有啲金黃色嘅，嗰啲芝士碎落去，佢先至做出個金黃嘅效果咯。哇！出場啦，出場啦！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嗰啲芝士金黃色嘅。如果你要認真咧食芝士龍蝦伊麵嗰啲啦，記得嚟南大門咯。